我好細個嗰陣咧，真係睇粵語長片，咁啊好中意裏邊嘅嗰啲歌星啦，即係啲演員唱歌咯。咁其實應該就係我本身媽媽咧係一個粵劇迷嚟嘅。我本身係住啲新界大埔嗱，我係真係喺大埔出生，係出世添。咁每年都有啲神功戲，就係天后誕啊、搭戲棚，咁係好期待地每一年咧就睇唔同個老倌演出。就以前個老倌咧做大戲係着膠片嘅，閃嘅，靚嘅，等於而家啲演唱會好閃一樣咯。咁好吸引，咁令到我咧係唔知有冇機會我可以有一日成為舞台上邊其中之一。你會咁諗啊？我已經有個宏願啊！我嗰陣時細個睇大戲，我淨係好想有把劍啫喎。都玩過㗎，喺咪喺？我見到啲劍好勁，好靚㗎。戲棚門口好多嘢食㗎嘛，係啊，好多玩具，就係真係買翻去玩咯。係咯，真係嘅。我相信每一個喜歡粵劇嘅朋友曾經都經歷過呢件事，攞啲毛巾凍水袖啦，一定係㗎。嗱，好啦，細個嗰陣時你又睇得即係大戲多啦，咁啊個宏願就話都想做粵劇演員啦。但係你有冇諗過嗱，宏願還宏願啦，但係其實都要好現實地講下。有冇考慮過個出路同埋即係謀生或者收入咧？嗰陣時完全冇諗過，太細個啦。咁就係太有錢係咪？OK。因為其實現實同係即係現實同夢想係兩件事嚟咯。咁就但我起碼踏出咗一步先。咁我記得我小學生嘅時候就好中意睇粵劇。咁後來到去到中學嘅時候咧，就真係靜雞雞。我發覺八和學院登報招生，咁我就咦？係有機會嚟咯，可以真係上去試一試喎。咁真係同幾個位同學一齊咧，就真係去咗八和學院咧，真係報名報讀係報讀。咁啊我記得當日咧係有黃月生老師，大家聽過黃月生老師非常之出名嘅，非常之出名嘅音樂家。佢啱啱上緊堂，咁佢就同我做個 interview， 好簡單嘅 interview 啦。咁就嗌兩聲嚟聽下點嗌啊，嗌救命。當時你點嗌啊？何車何車，跟住就男聲女聲試下。咁啊10零歲嘅時候，你知啦，係基本上都係未成年，即係未成熟好多。轉聲添，未成熟啊。咁佢就話：睇下你啊，嗱，嗰時我仲唔係好大個，即係都係好矮啊。咁佢話你扮男仔又唔夠高大，扮花旦又唔夠靚女，咁點咧？望一望出邊啲同學上緊堂咧，唔緊要啦，出邊冇乜做花旦嘅，學住小生先啦。咁就交學費啦。咁就。咁樣反為咁樣踏上小生之路啊！係啦，咁原來咧好嘅，因為小生咧係少人學啊，個機會多咗好多。呢個就咁樣講啊！本身係想做花旦嘅，我第一個偶像就係鳳凰女前輩，我好中意女姐嘅。女姐好勁啊！點解咧？每年嘅神功戲咧都係睇女姐做鳳閣恩仇未了情。係咪拍牛榮啊 ？Yes， 係啦，就係啦。好得彈啊！佢哋真係絕配嚟嘅，即係嗱，好戲真係好戲。佢一出嚟就係全院滿座。咁我個好深刻印象就係女姐真係好共鳴嘅，同現場嘅觀眾咧真係打成一片，所以佢俾我嘅印象係好深刻。咁我成日想做佢咯，我話如果有機會即係跟到女姐學嘢就好啦。咁而家因為八和學院導師安排咗我做小生，我咪學住先啦，冇所謂。最緊有機會，只有機會踏入去咧，上到車，上到車，仲要有條件。譬如等於你要唱平喉噶嘛，即係你做小生唔係話用翻你原來女聲唱噶嘛，平喉係幾乎好似將個聲帶壓低咗啲咁噶嘛啲聲。其實當時我唔知嘅，你以為都用翻女聲唱？老師叫我哋嗌兩聲嚟聽，我咪嗌咯。咁都唔知自己係都唔知自己係男定女嘅，即其實未轉聲，10零歲未轉聲噶嘛。咁後來我就諗住學住先，其實我心態就係學咩都冇所謂，最緊都話有得學。啱啊！咁我咪慢慢選擇。佢話：如果唔啱你嘅話，先再同你轉行當咯。所以我好慶幸地都係上天安排啦。但係你一唱就啱啦 ，OK 嘅，即係舒服嘅。其實我就好隨意嘅，學開橫掂唔夠嘅男仔學住先咯。但機會就嚟啦。我個班嚇，我個班就係平均8個女仔。得2個男仔，咁我不停去做俾老師睇到做示範咯。咁我同第一批做完之後咧，又同拉尾嗰批又再不停去俾老師發掘我咯。咁你俾老師教多啲，你咪學多啲嘢咯。咁咪會即係出咗嚟咯。入戲啦，開始啦。有機會多咗，值錢啊變咗，知唔知啊？
個配套值錢。但係咁喎，嗱，即係因為今日即係好輕鬆，大家好多嘢其實平時我唔會問阿 Joyce 嘅，今日都問啦嚇。咁你明明係一個女仔嚟㗎，明明是女兒身嚟㗎嘛，咁你點樣可以做到咁英雄氣概嘅男子漢呢？學啫嘛，老師會教㗎嘛。譬如男仔丁字簿，其實一個教材一個教學，即係你要做呢個行動就要專心去做，即係做好呢件事咯。咁做下覺得做小生，我覺得幾開心喎。係。咁你做呢個反串嘅一路都做文武生啦。其實喺做戲嗰個過程裏邊，你有冇真係當自己完全一個男子咧？絕對要係啦。因為台上邊就係另外一個人，係咪？你如果做男人似女人，就慘咯，係咪？咁係。係咪？即係你嗱，我哋一個演員，其實粵劇係我哋嘅工作，都係我哋嘅興趣。踏上舞台就係歷史人物或者其他人，唔係你自己。但回翻去台下邊，即係現實生活嚟講咧，一定要做翻自己啦。係啦，要分得好清楚，因為粵劇係有一個最好嘅清晰嘅表態。因為我哋唔係拍電影，唔係拍電視。譬如拍電影電視咧，可能會因為要揣摩角色咧，可能2-3個月咧係沉醉喺呢個角色裏邊，咁就未必會抽離。呢個係真嘅，抽離唔到。我曾經做過同阿謝君豪做過梁祝，我做祝英台，做咗36場嘅舞台劇。哇！最 last 嗰個叫做咩？拉尾嗰幾日啦，真係抽離唔到，覺得自己真係投入咗。但係你唔投入又唔可以唔好睇喎。咁到一定嘅時間咧，好彩我第二日咧，即係做完晒成個演出之後，我第二日已經做翻大戲啦。咁變咗係要識得點抽離咯。因為你抽離唔到係你嘅失敗。冇一個人會滿意自己嗰個所作所為。即係對自己係。我覺得自己我係唔滿意嘅。因為人係貪心嘅。係。你話啦，你滿唔滿意自己嘅現狀啊？譬如你住緊400尺嘅屋，住大啲就好啦。我想住800尺，到你住800尺嘅時候咧，喂，1500尺最好啦，2000尺仲好啊，俾我一個平台可以練功啊。人係貪心，所以點會滿足咧？我係唔會滿足現在嘅。所以譬如我拍咗好多譬如 DVD 啊，就甚至乎演出啊，我唔會睇翻自己嘅演出嘅。有冇睇過啊？睇完 payback 就算數㗎啦。OK。咁由翻 fans 去欣賞我咯。咁問題就係如果你滿足你自己現狀嘅話咧，你係唔會進步㗎。冇進步。冇錯。所以我永遠係挑剔自己，因為我拍過劇，拍過電視劇。因為我哋拍電視劇咧，好多時咧，因為要趕住收廠啊。如果全世界燈光環境其他演員 OK 嘅話咧，如果你都唔係有太大嘅問題係 OK 嘅，你冇嚟寫 NG 噶嘛？因為你自己嘅想 NG 令到好多人都冇得收工噶嘛，知唔知？係啊。咁變咗好多睇翻出街嘅時候，我覺得俾我再剔多次就好啦。成功非僥倖，每個人嘅成名有佢嘅背後嘅辛酸史，所以從來我哋唔會去羨慕或者去妒忌。即係人哋嗱，你想叻過人嘅，自己努力啲啦。努力啲嚇，你可以再叻過佢㗎，係咪？唔需要去羨慕或者妒忌，你可以佢係一個借鏡，可以係你一個學習嘅對象都得。咁先至有進步咯，個人係咪？咁你而家嚟緊咧，嗱，就講下佢嘅工作有咩目標咧？突然間唔滿意啦，永遠都唔會滿意自己㗎，係咪啊？你每次做好每套戲啦，譬如。就算我做咗好多，譬如啲名劇啦，譬如《帝女花》《紫釵記》啊，其實熟之而冧噶啦，拍成你識做，但係我每次都當自己係第一次做。點解咧？你唔好將件事畫咗牙，因為你每次將佢當係第一次出場，第一個亮相，每一次嘅觀眾都係第一次嚟睇我嘅。咁你要俾個希望佢，唔好令佢失望。我常常鼓勵自己就話，我希望觀眾每次入場睇戲係抱着期望個態度去睇蓋明輝，跟住咧係帶着滿腔嘅笑容，滿意地、滿足地我下次都要再買飛睇你。係啦，希望你有進步，呢個係好好嘅互動嘅。我都係俾個希望大家，俾個鼓勵自己，永遠都係不停學習，學到老做到老。你成日教我㗎啦。